呢度就夾層啊，個鋪位嘅夾層。咁佢條梁底天花就流水，係啦。嗱，我哋而家就打針嗰種情況。嗱，喺啲裂痕處附近咧，就裝一啲針之後咧，一谷佢，咁啊成條裂痕就原形畢露啦，就出嚟啦。對於呢啲石屎板底咧，打針咧嘅成功率係有90%嘅，係啦。對啲磚牆咧，咁就真係得50-50嘅啫。其實磚牆冇乜用嘅，石屎牆係最有效嘅，係啦。而家呢條陣底咧，就而家批咗呢啲位置咧，係本身條梁咧就係有我哋俗稱叫風竇，係啦。所以嘅呢度天花頂咧係大廈嘅天井位嚟嘅，所以佢長期有濕。係啦嗱，咁我哋而家咧打咗針就收到咗效果啦。之前呢一度個位置咧滴得好犀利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咧就做防水打針，對於石屎板底咧就係有好嘅 OK 嘅方法。